節呢叫做聖神降臨節。呢個節日嘅重點可以用兩個字去形容，呢兩個字就係改變。聖神降臨之後，宗徒哋都改變咗啦，唔係一夜之間嘅改變，係慢慢改變嘅。成長嘅改變係由聖神推動之下，我哋能夠成長嘅。萬物能夠成長，都係有賴聖神嘅推動，係一個奧蹟。奧蹟就話我哋唔可以完全明白，但係並非話我哋一啲都唔明白。如果一啲都唔明白，唔需要講。我哋會明白嘅，但係唔明白得晒，呢就係叫做奧蹟。我哋可能會問，佢啲宗徒哋都未讀過書，點可以同時聽得明咁多語言不同嘅人喺埋一齊？佢哋點會突然之間聽得明嘅呢？為我哋嚟講，係咪一個奧蹟咁？你做唔到嘅，但係聖神一早就做到啦。不過而家佢教我哋點做咋，佢唔使親身出現噶啦。聖神令到佢哋可以聽得懂所有人講嘅不同嘅語言。今日佢教我哋咩啊？咁多人，全世界人一齊喺度開會，佢哋就聽得懂啦。即時傳譯噶嘛，教你發明呢樣嘢，個個戴住個耳機，你講咩話我都聽到。而家唔覺得係奧蹟，但係當時就真係奧蹟。但係聖神佢嘅能力唔係只係耶穌時代嘅，喺呢個時代教咗你，俾咗智慧你發明一樣嘢擺喺呢度，全世界都聽到，聽得明，聽得懂。所以問題就係咧，唔好話我唔識呢啲科技，係你用唔用心去聽聖神嘅教訓。佢會教好多人，發明好多嘢，使我哋能夠適應呢個時代。所以雖然係奧蹟，我哋都可以明白多少發生咗啲乜嘢事。可以用一個好簡單嘅例子，我哋睇下春天。春天係點樣改變呢個大地？係點樣去更新呢個大地？每一年喺愛爾蘭，大概係三月中嘅時候咧，會見到喺山上邊少少嘅綠色嘅草地開始出現啦。再過一兩個月咧，就成個山咧都綠晒嘅，好靚嘅，就好似咧穿上咗一件綠色嘅大褸，名貴嘅大褸，成個山都綠色。冷天咧就白色嘅，落雪。呢個時候咧就出現綠色，但係春天並冇令到任何事情發生。春天只係推動一啲事情發生嘅啫，佢只係製造一個環境或者一個氣候，令到事情好容易發生，令到人好容易成長。新嘅生命係嚟自裏邊嘅。我哋未出世之前都係阿媽個肚裏邊嘅，所以新生命出現之前呢，係最緊要裏邊阿媽嘅營養好，個 BB 出世營養就好。阿媽有病，個出世嘅 BB 可能都有病。阿媽食煙啊 ，BB 都食咗二手煙噶啦。所以生命嘅開始係由裏邊嘅內在嘅，唔
唔能夠用武力去令到佢成長嘅。我哋見到所有呢啲新嘅事物，冷天成個山都白色，熱天成個山都綠色，睇到呢啲事情嘅發生呢，都係由內在開始。人都係一樣，如果人嘅內心唔去聆聽天主嘅說話，唔去作出回應，亦都唔會成長。所以今時今日，我哋唔係今日慶祝五旬節或者聖神降臨節，我哋係慶祝，係感恩天主嘅能力，聖神嘅作用仍然喺我哋心中。我哋有冇留低啲靜嘅時間去聽聖神嘅教訓呢？如果唔係，我哋唔會成長。大地都識得去回應，就有春天、夏天、冬天。我哋都要識得回應天主嘅召叫，要我哋做乜，要我哋唔好做乜。春天所做嘅，亦都係俾萬物，特別係俾我哋人類一個成長嘅機會。春天嘅責任係要喚醒大地，唔會強迫大地去成長。天主亦都唔會強迫我哋去成長，佢只係鼓勵我哋。說服係最有效嘅工具。聖神唔用不同嘅方法去說服我哋成長，佢可以教導一啲人去講道理，說服我哋有天主㗎，天主係全能㗎，天主可以幫到我哋好多嘢㗎，所以說服我哋。如果受造物冇作出內心嘅回應，春天或者聖神嘅努力都冇用。如果一棵樹已經係冇咗生命嘅話啦，幾多陽光，幾多春天都唔能夠令到佢發芽，因為已經死咗。大自然有一個好重要嘅好處，就係如果受造物，特別係我哋人肯作出內心嘅回應嘅話，大自然呢就會幫助我哋。如果強迫我哋，冇用㗎，所以聖神唔會強迫我哋，唔會做 show 去吸引我哋，佢只會靜靜地喺內心去教訓我哋。如果我哋唔聽，我哋唔更新，我哋得到嘅只係一場 show， 一場 show 睇下啊幾靚啊，好開心，但係一陣間唔記得噶啦，唔會令到人有好處嘅。做 show 擦鞋唔會令到人有好處嘅，好快脆會令到你凋謝，就好似一件衫，你唔識得保養佢，呢件衫好快甩色，甚至俾蟲蛀，係因為你唔識得保養。你唔識得保養你嘅身體，唔識得保養你嘅靈魂，做幾多 show 都冇用。好多人被人用暴力去對待，只會係出賣自己同埋出賣別人，一啲好處都冇。好多人係需要人哋喚醒佢哋，由內心開始鼓勵我哋好好咁生活，幫助我哋去成長。呢個係天主做嘅，天主亦都令到一啲人幫助佢做福傳嘅工作，鼓勵我哋好好嘅生活，鼓勵我哋不斷成長。但係成長係好慢，唔係一夜之間你就做到聖人，係好慢同埋好痛苦嘅，好似做運動咁啊！你做 gym 你都要日日做啦，係嘛？
求其做一兩日，你點會受過氣錢呢？好似我咁得返棚骨㗎咋，係咪？所以係痛苦嘅，成長係痛苦嘅。我哋唔容易放棄一啲舊嘅衫，因為我買返嚟就好貴㗎。今日監平監住賣俾人，我唔捨得㗎。就算擺喺度我唔着，我都唔俾人，我又唔捨得賣舊嘅嘢，唔捨得放棄舊嘅習慣，唔捨得放棄舊嘅心態，唔捨得放棄。所以點樣成長啦？但係天主俾咗我哋一件好神奇嘅禮物，一個催化劑，就係聖神，就係我哋今日紀念同埋慶祝嘅聖神最大嘅智慧。天主俾咗我哋聖神，要喚醒我哋喺我哋內心，幫助我哋聆聽之後，我哋會好好咁生活，都幫助我哋去成長，去面對一切嘅困難。憑我哋自己，我哋做唔到嘅，聖神會幫到我哋做到。第一個聖神降臨節，俾我哋明白呢啲事情係點樣發生。我哋睇到初期教會幾團結，佢哋幾努力去令到外教人去認識天主，同埋生活天主嘅教訓。呢啲都係今時今日聖神喺我哋身上會再次發生嘅。可惜今日太多人唔願意醒啊，仲喺度瞓，甚至唔能夠經歷一個好美麗嘅春天就去世。希望我哋唔係咁樣，我哋珍惜每一日都係聖神降臨，每一日佢都願意進入我哋心，最大嘅智慧都會啟發我哋。最重要嘅係你聽唔聽，你靜唔靜落嚟去反省。咁樣呢個聖神降臨節、五旬節先至有意思，唔係你只係一場 show， 慶祝一輪之後乜都冇。希望我哋都彼此鼓勵，珍惜天主嘅恩典。